即係佢嗰啲表咧，同出面嗰啲 poster 係釘埋一齊，你根本就唔會有人特登去睇嘅。作為一個喺 KWC 讀 media 嘅稱職太空人，喺回到地球嘅過程上面，肯定少不免有 group project 嘅功課，當中可能要做唔少嘅 research、拍片、剪片，甚至係做 presentation。但係最難嘅一定係揾位。喺呢個過程入邊，你可能會喺個 lift 入邊來來回回、出出入入，撳完5樓撳7樓，撳完7樓撳12樓，撳完12樓又落返5樓。我覺得呢個成個 project 應該多過上個成好多，因為好明顯就去 project room 嘅機會都多咗。都要3、4次左右咯，因為有時唔係一日都可以傾得完，有時可能一日都未必傾得完，但係要睇下有冇位咯。common room 都平時都好多人，有時都唔，甚至可能連普通嗰啲窗台位都未必有，好似今日咁樣。好似啱啱提咗啦，好似 common room 啊、project room 咁樣係咯，做網上面啱啱都講過 WhatsApp 啊或者 Discord 傾偈，咁順便傾埋 group project 都可以。我自己係中意 face to face 傾嘅，實體面對面交流可能會更加快咁樣，更加清楚，唔使等人覆。face to face 嘅話一定係最有效率嘅，因為如果你係 Zoom 啊嗰類嘅嘢，好似有啲人唔開咪嘅話，你根本就嗌佢唔到啦。仲有啲唔覆 message 啊，或者唔入嚟傾啊嗰啲。咁一定係上完堂或者跟住一齊去 group project 傾嘅話，一定會最快嘅方法。我哋去睇嘅時候，其實連窗台位都冇，即係有時如果有卡位或者有嗰啲圓台位，其實已經算好，起碼係有位有得做。但係有時就好似而家咁樣，你要自己周圍去揾下啲房就得3間，咁就一定係唔夠噶啦。咁大家就憑實力去搶啦。你估有冇房？